有人同你講，喂，你做呢樣嘢其實冇可能嘅。你哋有冇經歷過類似嘅場景，同埋你點樣去應付嗰樣嘢呢？定咗個目標，無論有冇可能啦，你行緊你個目標嗰陣時咧，你都係會覺得好享受嘅。如果我下下一遇到障礙嘅話，我就認為都冇可能㗎啦。咁你永遠都唔會有可能。我反而要諗下點樣去克服佢，或者係用咩方法去提升自己嘅處理佢咯。一開始呢，我係喺香港係完全冇場地去練習嘅，我係單靠自己去做 gym 啦，去做好多體能啦，就係靠自知自己出去比賽去。嗰個比賽其實就等於我嘅練習啦，咁所以嗰個可唔可能其實係我覺得係自己嘅界限嚟。咁其實我哋運動員經歷梗係好多唔同嘅失敗啦，先有機會可以突破到自己喺每一個嘅賽事啦，每一個階段啦。咁我喺過程入邊咧，我學習嘅失敗係多過成功啊！所以我覺得成功嘅例子嘅人咧，一定喺過程入邊咧係經歷好多唔同失敗，而喺過程入邊揾到自己一啲進步嘅空間啦。唔好將啲失敗或者一啲挫折放大，反而用失誤有冇得調整，然後再用揾最好嘅方法再行落去。我唔想即係到我老咗嘅時候咧，瞓喺張床上面望住啲天花板喺度諗自己有啲咩想做或者未做。咁所以點解我又即係會離開嗰份工作，踏出咁大嘅一步，就係因為呢一樣嘢啊！無悔今生，即係唔好留低遺憾，呢個係好重要。希望答到你嘅問題。咁我哋多謝4位嘉賓。